大家好，我係阿昌。大家好，我係阿 Low。係啦，點解今日揾阿 Low 咧？就嚟到呢一個啦。呢一個就係阿 Low 嘅 showroom 啦。大家有冇覺得呢個 showroom 同平時嗰啲比起靚嘅地睇嘅唔同咧？呢個 showroom 係講裝修嘅流程先，裝修嘅流程嚟嘅，所以咧就好值得我今日過嚟，就透過呢一間 showroom 去講一講裝修嘅流程，俾啲第一次裝修嘅人明白，唔使成日覺得究竟師傅做呢樣個次序有冇問題咧？係咪應該做咗水電先定係做咗油漆先咧？咁樣咧，透過呢一個講解嘅流程，再知個流程噶啦。阿 Low，其實你搞呢間嘢嘅原意係咩嘅咧？其實我原意最緊要咧，其實就有個標準。咩個標準咧？其實我係將所有嘅成間屋嘅施工嘅標準咧呈現咗出嚟。咁我呈現出嚟的話咧，我就按呢個標準做佢間屋。咁如果譬如我真係冇按呢個標準去做你間屋嘅，咁即係我哋做得唔啱啦，我咪拆過去咯。因為好多時咧，我話我做得好啊，做得質素高啊，其實得把口講好，質素高嘅啫。實際上有冇個標準先？冇標準就冇人跟得到係好定唔好咯。所以我要呈現每個細節出嚟，就話俾人知個標準應該咁樣做。而呢個標準係咪一定係最好呢？我唔敢講，只係我覺得係最好，而我裝修間屋係會按呢個標準做嘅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唔講咁多啦。咁啊，昌哥嚟介紹啦，我閃人。好，你搞。係啊。首先咧，通常大家裝修嘅流程係點咧？第一步打拆啦，打拆完之後咧就開始做水電啦。做水電就係點樣做嘅咧？呢度咁樣，首先一個電箱啦，電箱之後就鋤坑，係啦，咁樣鋤完坑之後就派啲膠喉出去。點解要穿膠喉咧？就係保護住條電線，因為以前我哋嗰啲做法有啲係嗰啲孖膠線就咁搭落去嘅咧，嗰啲用到10年8年後咧就有好多嗰啲維修問題㗎啦。跟住另外水喉就睇下呢邊先。嗱，跟住呢度你見到已經係做個企缸啦，但係做企缸之前，我哋地下咧就會行呢啲咁嘅6分銅喉。依家我哋香港普遍就用英國或者澳洲嘅銅喉啦，當然亦都有啲內地同埋韓國品牌嘅，係啦，就睇大家點用啦。跟住同埋去水喉都要做好晒響度先啦，做好水電，跟住可以做泥水啦。做泥水就係打拆完之後，呢度就係呢個批檔嘅面啦，就做好批檔之後。阿 Low 呢個就犀利啲啦，就彈開晒物線，就俾客人知道啲家私大概係900高度，係900高度呢度啦，同埋啲門係咁樣啦。好老實講，我就冇做呢一步嘅，係啦，所以阿 Low 就做得好過呢一步就。跟住做咗泥水批好檔之後咧，你再過呢邊啦。浴室同埋廚房嘅地台咧，我哋都會做防水嘅，就呢啲咁樣啦。呢個普遍我哋做1.8米，有啲公司可能做2米高，甚至做到最高啦。其實防水層有乜作用咧？就係我哋瓷磚個面係我哋叫第一浸防水啦。瓷磚個面跟住掃埋口，就盡量等啲水唔好落到個底度。但係呢一個可能啲鎖口問題或者啲磚裂咗嘅咧，啲水就落下一層咧，我哋就係靠呢一個防水層去隔住咗㗎。所以有陣時點解大家會有陣時漏水漏到出廳嘅咧？就係有可能呢浸防水層做得唔好，咁啲水穿咗呢度就落下邊，跟住就落咗下邊度啦。跟住批好檔又好防水之後咧，我哋做泥水嘅階段就係黐膠砂啦，你見到就係咁刮做一條條咁樣，跟住黐磚，係啦咁樣，同埋我哋點解落爪平器咧？有陣時啲磚600都好啲嘅，有陣時而家啲磚去到800啊600米2嘅咧，太長嘅磚咧就一定會點得微微少少嗰啲彎啊即係半圓形嘅叫彎啦，同埋翹啊咁樣一個扭左一個扭右嗰啲叫翹啦，我哋需要靠一爪平去夾硬夾實佢。所以除非係啲咁短嘅距離變形咧，就爪平都救唔到嘅。但可能咁長嘅距離，嗰啲磚變形，啲師傅話你啲磚好端咧，咁啊師傅露點嚟㗎啦。因為隔到咁長距離嗰啲，可能接近600 mm 㗎啦，嗰啲攣咧，你可以透過靠爪平器去扭翻正佢嘅。通常做緊泥水嘅嗰段時間啦，或者係做好瓷磚之後咧，如果你間屋係需要包啲木殼啊，或者係間牆嘅咧，就會喺呢個階段度做埋㗎。同埋呢一個階段嘅時間咧，你亦都會呢啲就係嗰啲櫃嘅飾板啦，啲櫃嘅款式做法揀飾板啦，亦都係呢個階段要決定好晒㗎啦。因為如果你可能去到下一個階段，差唔多做油漆嗰陣先開始做啲掣咧，就太遲㗎啦。我哋嘅流程就係通常做緊泥水嘅時候，你就已經要確定好晒呢度啲嘢，就千祈唔好再改啦。因為一改啲嘢就遲㗎啦，因為啲製傢俬生產個時間都要差唔多1個月嘅。而喺你揀好晒顏色，跟住同埋揼好晒啲紮底囊之後咧，距離你起貨應該可能剩翻大概1個月到過年左右啦。呢一段時間咧，你就要開始做油漆㗎啦。油漆即係點咧？就係
剷走晒之前舊嗰啲灰啦。點解我哋要剷舊嗰啲灰咧？因為上一手嘅做法，你唔知佢做得穩唔穩陣，亦都唔知道可能經歷咗上一手經咗10年8年之後，可能佢已經老化咗啦。所以我哋咧就盡量將佢剷底剷到去見紙巾灰嘅。如果係啲私人樓就，如果係嗰啲新居屋就可以直情剷到見石屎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新居屋嗰種結構咧就係石屎之後批浸灰，跟住就油漆㗎啦。但係舊樓咧中間會有紙巾灰嘅。如果用紙巾灰一浸，因為以前起樓嗰種做法咧就嗰種唔平均啊，係非常之嚴重嘅。有啲可能係頭到尾差2寸嘅，我哋可能透過大概差唔多可能1到2 cm 嗰啲紙巾灰啦，去令我個牆身平整翻啲嘅。有陣時，當師傅剷到見到浸紙巾灰面，你想佢剷到見石屎咧，呢一部分就係要加錢㗎啦。因為嗰啲紙巾灰咁厚嘅咧，係要揾支炮仔個女工具先打得喐嘅啫。我發覺好多時有啲可能第一次裝修嘅人同啲裝修公司好多嗌佢咧，就係呢一個步驟度啦，就覺得師傅偷工減料，冇剷到見石屎。但係剷到見石屎呢個步驟咧，係要睇下你做咩樓嘅。跟住就由防潮油啦。防潮油我哋普遍而家有2種做法咧，一種係油光油啦，另外我自己普遍就做啲油或者水性嗰啲絲乸落去啦。油完底咗之後就批灰啦。批灰通常我哋普遍嘅標準係批3浸灰啦。頭嗰浸我哋叫落重啲石膏，就粗粗地放翻順夢牆先，跟住第2浸就叫半收半放，第3浸我哋就過滑面。因為你唔過第3浸滑面咧，你又直接去打磨咧，你見到佢你俾我近近呢度先。你見到第1、第2、第3個粗幼程度都係唔同嘅。如果你第2浸灰就偷雞，唔批啲浸灰就去打磨咧，你會見到有好多啲咁樣細細粒嘅沙眼仔咧，就成埲牆都係㗎啦。嗰啲到時你油咗嗰時咧就執都執唔翻，有排執啊。跟住就打磨啦，磨完之後就由面油，跟住就由第2層。通常我哋嘅習慣由3層啦，亦都有好多人就執着師傅，你究竟有冇油足3層㗎？我哋普遍嘅習慣係通常係3層叫做起碼啦，因為我哋講緊夠唔夠肉呢個字點解咧？夠唔夠肉就即係呢埲牆，你咁樣離遠望埋去，有冇啲好似望到個底嗰啲灰嘅色啦？如果係白色，可能感覺好啲，但係如果係帶啲可能嗰啲深色少少嘅，你油得唔夠肉咧，就硬係望到好似見翻個底灰咁樣。嗰啲以前最難油係咩咧？最難油啲係嗰啲鮮橙色，尤其興嗰啲色嘅，你油成5次6次都係遮唔晒，我哋都要繼續油嘅，就係油到叫夠肉為止。呢一個就係油漆部分嘅收貨標準啦。好，跟住都另外講下我哋鋪地磚嘅硬底做法係點鋪啦。嗱，通常我哋打出嚟見翻最底嗰層咧叫石屎面啦。石屎面通常都係唔平嘅，所以我哋要做浸硬底當嗰啲英泥沙，當平佢。當平佢之後咧就刮膠沙，刮完膠沙之後咧就可以黐件磚落去㗎啦。呢度我哋都可以睇埋其他唔同嗰啲鋪地下嘅物料點做法啦。順次我哋由呢度開始講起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嗰啲實木地板啦，實木地板都係一樣㗎啦。石屎面嘅硬底批盪都係要當平個地下先嘅，因為你地下唔平，你就鋪底板咧，你個地板就會行落去周圍多嗰啲聲㗎啦。所以你發覺點解有時啲走廊位特別嚴重咧？就係通常啲走廊位就因為個距離太短啦，嗰啲冷縮熱脹嗰啲比較嗰啲硬地咧，有陣時會有啲係谷起咗咧，行落去個地板就會㗎啦。跟住就揼底板啦。所以揼底板都要記住，就要留意翻之前做水電嘅方向啦。試過啲個案就係揼底板嗰陣時，一口釘揼落去就冇事嘅，但係嗰個度間喺過幾個月之後，個地板發黑啦。點解咧？就因為其中一口呢啲釘咧就揼咗條水喉度，但因為口釘插住咧，所以佢就微滲，結果咧搞到成個地板起過晒佢嘅。跟住就再打斜咁釘啲地板落去啦。通常依家都好少做啲地板噶啦，因為好貴。我哋通常會做隔離嗰隻。隔離呢隻就係嗰啲無縫地板啦，頭嘅步驟都一樣，跟住都係要，但係我哋就唔會釘底板噶啦，就鋪塊呢啲咁嘅我哋叫珍珠棉啦，或者你叫防潮棉啦，跟住一塊塊卡落去噶啦。有啲人話：喂，其實點解你咁中意做，中唔中意到呢啲咁嘅無縫地板嘅咧？因為呢啲無縫地板有個問題，就係當佢有陣時可能用得2、3年，佢自己有少少變形，或者你個地下唔夠平嘅時候咧，呢啲咁嘅駁口位啊、啲角位咧就有機會凸起啊、裂開啊，所以通常我成日對啲客講啊，除非你講可能諗住住3、4年，又或者係
5年到啦，你會換一換嘅咧，你又做乜都冇所謂，唔係就最好都係做磚嘅啦。跟住夾埋呢度啦，嗱呢兩樣其實差唔多嘅啫。無縫地板咧同石塑地板分別咧，石塑地板佢嗰種係嗰啲石粉溝膠水，我哋叫做係叫石粉溝樹脂啦。而無縫地板咧就嗰啲叫做類似嗰啲壓縮嘅，即係將啲木碎揾啲膠黐埋，跟住再壓成嗰啲壓縮板嗰類質地去做嘅。相對嚟講，呢種濕水就比較容易發脹，呢種就濕水都唔會發脹啦。依家就多數，如果你係依家係石塑多嘅，反而無縫地板呢隻就比較少人用噶啦。都講下呢一隻就係微水泥啦，有好多人問，都話微水泥好靚喎，唔見罅喎。我自己就唔太建議喺廁所度做嗰啲微水泥嘅，原因陣間再講啦。但係你如果喺啲廳嘅地下或者房咧，我就冇乜意見嘅。佢都係咁當平之後啦，就要加塊網格布，因為如果你直接咁批落去咧，你驚呢啲一裂咧，佢就跟住裂，所以就叫加塊網格布，盡量減少佢裂嘅機會啦。記住係減少嘅啫。有陣時要裂嘅咧，特別可能你佢啲 cafe 啊嗰啲，見到佢做微水泥嘅咧，好多都係裂咗噶啦，已經係啦。跟住底料啦、面料啦，跟住再罩面漆啦。而我點解話唔建議喺廁所用咧？就係如果你廁所係本身舊底個瓷磚冇拆，跟住照做佢咧都還好。但係你拆咗瓷磚，跟住靠啲英泥沙批平佢咧，老實講，英泥沙咧就一定會收水噶啦。以香港嘅裝修節奏咧，你冇得一個月時間俾佢乜都唔做去收水咧，就一定裂噶啦。而你廁所裂嘅時候，你要搞佢咧就好大工程嘅，因為你廳啊、房啊嗰啲地下牆身你裂咗，你都可以唔理佢。係啦，但係廁所裂咗咧，你就好麻煩㗎啦。我哋作為一個裝修程序要講都講完㗎啦。通常搞完手啲掣之後咧，就係入家私㗎啦。而入家私呢個即係裝好家私，啲家私咩樣咧？大家喺其他各大嘅室內設計公司咧都見到㗎，嗰度就唔多講啦。所以呢一部分係比較大家少機會，第一次裝修嘅人比較少機會接觸嘅嘢咧，就等大家了解下個流程先啦。唔使下下就上 Facebook 問，哇，究竟師傅整到咁嘅樣叫撐好底未咧？就盡量減少呢啲之間嘅矛盾啦。所以阿 Low 呢一個梳翁，我哋整個轉過去先，真係做得唔錯，係啦。教育到啲唔係教育嘅，係啦，提供啲基本嘅裝修知識俾嗰啲需要裝修嘅人啦。譬如間牆，我哋會咁樣插啲鐵枝去幫助固定啦。呢啲大家都係平時你唔係做呢一行，我呢一行就覺得係常識啦。但係你唔係做呢一行咧，基本上你係唔明佢可能做緊咩嘅，點解插條喺度咧？係啦，講呢度先啦，拜拜。